大家好，我係梁老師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0至6歲嘅識字教學。咁呢條短片係專係針對咧字卡嘅功能同埋咧點樣運用字卡嘅。希望呢條短片可以幫助大家能夠充分咁利用咧手頭上有嘅字卡啦，係幫助小朋友嚟係認字噶。對於0至3歲嘅小朋友咧，我教學目的咧主要係增加佢哋嘅識字量啦，同埋咧令到佢哋咧識得為文字咧去配詞。而3至6歲嘅小朋友咧，我希望佢哋能夠認識唔同嘅部首。咁認識唔同部首咧，就係知道每一個字咧係唔同部首咧，就理解到佢個字咧係大概關於啲乜嘢嘢嘅。除此之外咧，都希望佢哋能夠認識簡單嘅句子結構。為咗配合0至3歲嘅教學目的啦，即係我哋係要提高佢哋嘅識字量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幾款嘅字卡咧，係俾我小朋友同埋啲學生嘅。咁呢一類嘅字卡咧，就係色彩豐富啦，圖形又好可愛啦，咁樣。咁咧，除咗有嗰個嘅中文嘅名詞之外咧，仲有埋個英文同埋咧就漢語拼音嘅。不過咧，要留意嘅係唔係所有嘅詞啦，都可以完全用圖畫嚟個表達噶。譬如話，我見到一張字卡咧係畫咗好多動物嘅，咁原來睇翻佢個背面啦，佢原來想表達係動物園咁樣，咁呢一個就係未必完全能夠用圖畫嚟到去表達啦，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。同一時間啦。佢哋都可以用認字好有趣、認字好好玩同埋認字好簡單嚟配合認字嘅。咁認字好簡單、認字好玩同認字好有趣咧，係為每一個佢裏邊介紹嘅文字咧係配圖嘅。咁佢就係一個字係配一幅圖啦。咁當佢同一時間係認一幅圖又認個文字嘅時候咧，佢係認到噶啦。若干次之後咧，佢可以唔需要睇個幅圖都可以認到個字。從1歲多啲開始咧，我就俾我小朋友睇噶啦。咁而家咧差唔多係認晒裏邊所有嘅文字嘅，同埋佢有個好處啦，佢就係為每一個字咧都有配詞噶吓，佢每一個字都俾幾組嘅詞語嚟啊，咁呢個字可以配到啲乜嘢詞咧？佢會列一啲出嚟嘅，咁你咪認字嘅時間又可以配詞咯吓。咁佢本書咧都係有咁樣嘅用途嘅，都係有圖畫啦、字啦同埋詞嘅，咁可以配合我哋個識字教學咯嚟一齊用嘅。咁當個小朋友咧識嘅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咁唔同部首嘅字咧，佢都會越識越多嘅。咁你可以俾佢試下玩呢啲拼字嘅遊戲啦，就唔再係成個中文字係顯示出嚟嘅，需要佢咧係左右或者上下咁砌出嚟，唔同部首啦，唔同部件啦，就組合到唔同嘅文字。咁角落小伙伴拼字大對決咧，我係推薦嘅，因為佢有小朋友中意嘅公仔角落生物，就係配合唔同嘅詞啦，同埋咧係3個人以上咧都可以一齊玩嘅，將啲部首擺出嚟，然之後鬥快咧係即係以你手上嘅部件啦嚟到砌字啦，咁寓學習於遊戲啦，咁小朋友會好中意，我個女都好中意玩，晚晚都要玩完先瞓覺嘅。咁呢一套字卡咧，識字樂趣多，就唔再係淨係讓小朋友咧認識一啲名詞，或者咧認識部首同部件啦。佢直頭係咧教小朋友咧如何係組織一啲句子嘅。咁除咗名詞之外咧，佢仲有形容詞啦、動詞啦、數字啦、量詞啦、連詞啦、標點符號啦、代詞同埋疑問詞嘅。除咗字卡之外咧，佢仲有一本嘅導讀手冊啦，好教導你點樣去運用佢裏邊有嘅字卡啦，嚟到去靈活咁進行教學噶。咁我相信咧，如果你嘅小朋友咧係能夠靈活咁運用裏邊有嘅字詞嘅時候咧，佢哋嘅識字能力啦，同埋運用文字能力咧，已經係相當高噶啦。咁呢度就係我所介紹嘅而家用緊嘅
字卡啦。希望咧呢啲嘅分享咧都係幫助到你咧係用字卡嚟進行咧識字教學㗎。多謝大家。